哇，好落本啊！呢個 set video，除咗部機份量充足，有冚啤數機嘅風格，你睇個咪插幾靚，有 GPS、DMR 個咪原廠咪嗰條咪線係柔軟到不得了。呢部機就要拍翻條片，擺去 YouTube 嗰度讚一讚嘅。直情一部冚啤數機嘅風格，但係價錢就係呢個 Ham 機嘅價錢，900幾蚊港幣。值得一讚嗰個插座，哇！成張梳化咁，而家拆咗出嚟。個線路板幾靚，呢個插座嗰個線路板好足料啊！用玻璃纖維線路板，根本冇其他嘅原廠嗰個插座係有啲咁靚嘅線路板。根本係冚啤數機個規格，用正呢個咁大粒嘅 power 管做限流限壓，所以一定唔會叉死電。下邊仲有個模組 IC， 要嚟control嗰個電流電壓，好穩定。所以呢部機咁嘅價錢真係超值到不得了，淨係呢個插座啊，起碼值翻3嚿啊！你其他牌子出唔到咁靚嘅零件嘅線路俾你，竟然間一部咁樣嘅國產機俾啲咁好嘅個規格俾你，值得一讚啊！呢個叫 set 通 No.1， 呢期嘅買機首選 VU 加 DMR 加 GPS 加定位，Sure Win VR2 Solo Golf Romeo 73。